大家嚟行呢個海洋公園登山纜車救援徑嘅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過海洋公園一啲鋪天蓋地嘅宣傳呢，就知道呢，大家係可以去參加佢一個深度遊嘅活動啦。咁啊，可以喺海洋公園裏邊做瑜伽啊、露營同埋行山嘅。咁我對行山呢個活動呢就有少少意見。咁就係如果要俾錢入去行一條唔係話非常特別嘅路線呢，我覺得有少少戇居嘅。不過事情就有新發展啦。海洋公園深度遊其中一個額外收費嘅行山活動呢，以首次開放登山纜車救援徑作為招來。蘋果日報報道啊，當中嘅行山徑原來一直被海洋公園非法佔用嘅。根據地契呢，就必須全日免費對外開放啊。被踢爆之後呢，海洋公園就立即拆除圍欄，而家變相呢，該山徑就重新對外開放啦。咁因此呢，我今日就要同大家走訪下呢一條海洋公園登山纜車救援徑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喺身後呢個海洋公園站嘅 A 出口出發。我哋喺海洋公園 A 出口咧出嚟之後呢，就向住呢個迴旋處嘅斜對面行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首先喺呢一邊過馬路先。咁我哋喺對面行咗過嚟啦。咁而家咧就繼續沿呢個海洋公園道行嘅。我眼前呢一座咧就係南朗山啦。咁而佢嘅登山纜車咧就正喺呢個南朗山旁邊嘅。而我哋行嘅登山纜車救援徑咧就喺呢個纜車嘅正下方。好，我哋而家就經過呢個香港警察學院啊。咁我哋就唔入去嘅，我哋就喺呢一度向住呢一個路口繼續行。好，咁我而家就繼續沿住呢條馬路上車。眼前已經開始見到海洋公園嘅纜車啦。好啦，我大概行咗8分鐘，咁就嚟到呢個纜車底啦。咁呢個登山救援徑嘅入口呢，其實就非常之容易認嘅。咁就喺呢個纜車底嘅呢一條樓梯嗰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開始出發，向上行啦。Let's go！ 好，呢度開初就全部都係樓梯啊！我一路呢，頭頂就係不停有呢啲纜車經過。咁啊，初段呢，兩旁都係好茂密嘅樹木，咁就冇咩觀景可以睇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完呢個長樓梯啦，咁啊，而家就要再進入呢個之字形樓梯，繼續上嘅，都唔係少嘢噶。咁我而家大概行咗10零20層樓高嘅高度啦，咁都仲係樓梯嚟嘅，咁都幾斜啊！咁而家呢，就開始個高度可以望到遠處嘅風景啦，仲可以見到深水灣添。好啦，我行完一啲比較斜嘅樓梯之後呢，而家呢就嚟到一個比較開闊嘅地方。咁我身後呢，呢個呢就係深水灣啦。另外，我哋已經可以開始望到港島南邊比較開闊嘅海啦。咁嚟呢度行呢就要小心啦，因為呢有部分區域呢就唔係開放嘅。嚟睇下呢度啦，佢話明啦，你過咗黃線呢，就係海洋公園嘅私人範圍啊，咁就請勿內進嘅。咁另外呢度你都見到個牌啦，未經授權不得進入嘅，係限制區域。咁啊，你只可以咧喺呢一條山徑裏邊行嘅。咁大家嚟咧就小心，唔好誤闖禁區。去玩去天提 A B Can。咁呢條路沿路咧都係梯級同埋石屎路嚟嘅，大家咧可能唔需要着太重型嘅裝備，咁就可以嚟呢度行噶啦。咁但係咧嚟到呢度咧就小心一啲禁區啦，同埋呢度咧都幾多呢啲駁位嘅，咁啊行嘅時候唔好太樂極忘形。我哋過咗呢條路線高位比較平緩嘅地方咧，即將就要落斜啦。而喺呢個落斜嘅位置咧，開始景色就更加開闊，更加壯麗。而遠處咧就可以睇到海洋公園嘅一啲機動遊戲設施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就落山啦。咁啊，落山依然係石屎樓梯嘅。好，落咗樓梯冇幾耐，嚟到呢個小橋嘅位置啊，咁我睇下啦。咁佢係一條小橋咁樣嘅，咁我相信咧呢度咧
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打卡位。嗱呢度咧，喺呢度係一個拍照景點嚟㗎，啊！救援徑究竟係咪可以行得㗎？咁今次呢，我就幫大家破解咗呢一個迷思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呢，係可以開放俾公眾嚟行嘅，而且呢度嘅風景都真係唔錯啊！如果你唔係太抗拒行呢個石屎樓梯嘅話，就不妨得閒就過嚟行下啦。咁啊，過咗頭先嘅打卡位之後，落咗一段車，咁就嚟到呢一個分岔路口位。咁啊，呢度有個鐵絲網嘅。咁其實咧，呢度已經係呢條路公開路段嘅盡頭嚟㗎。雖然你見到呢一度好似仲可以行，咁啊可以去到呢個纜車底。咁其實咧，再行冇幾遠咧，佢都係 dead end 嚟嘅。咁我帶大家去順水望一望啦。嗱，你睇下前面都係禁區嚟㗎啦，唔可以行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最多就嚟到呢度，就啱啱好喺呢個纜車底。咁啊嚟到呢度就冇路前進㗎啦，咁就要翻轉頭㗎啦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原來咁都一樣嘅啫，就行翻呢個好斜嘅樓梯啊！好，回程落山啊！又翻嚟呢個之字形嘅樓梯啦。大味嚇 ，Hello， 係啊，多謝你啊，咁都遇到，咁都見到我，多謝你啊！真係估唔到喺纜車底都會俾人認得出啊！真係呢個世界真係細啊！話說咧，前面有一隻野豬喺度等緊我啊，佢望住我啊，我唔知行到埋去佢會唔會走呢？哇，都幾大隻喎呢隻野豬！哇，佢走咗啦，匿埋咗啦。好啦，行完身後呢條長樓梯呢，咁啊完成咗我呢個海洋公園登山纜車救援徑嘅旅程啦。咁呢條路線呢，其實就風景幾好，路線短，難度又唔係好高，幾適合一家大細啊或者男女朋友嚟拍拖打卡睇下風景嘅。不過如果你話想嚟呢度郊遊親親大自然嘅話呢，就未必太適合啦。之但係佢破解咗我哋一個自細嘅謎團啊，就係究竟呢條路行唔行得人嘅呢？相信大家都有答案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就要沿翻身後呢一條大路行翻落去，向呢個港鐵站方向離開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影片啦，最好就係訂閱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嘅。咁啊，係時候講再見啦，拜拜。